好啦，嗱，咁啊，琴日咧，我最尾咧咪講嗰個狗嗰單嘢嘅，咁啊好啦，咁我咧就分享下內地啊依幾日啊最紅嘅寵物界嘅血案啦。點解講血案咧？嗱，成件事好簡單嘅啫，喺山東，即係都係嗰啲村啊，唔係一線城市，都唔係二線城市噶啦，一嗌可能10個鄉親父老行出嚟嗰啲啦，咁。段片咧就影到咧係有條僆仔行過，就俾一隻大狗，我唔知佢係阿拉斯加咁上下嘅 size 啊，定係大唐狗啦，長毛嘅大唐狗。咁但係咧有啲人咧就話，哦，唔係嗰隻狗，係另外一條僆仔，另外一隻狗，唔知啦。因為而家 AI 好盛行啦，好多片啊嗰啲都唔係原著，佢就改圖又成。咁但係呢單嘢咧就真真切切咧係藍底白字上咗中國大陸嘅高院嘅。咁好啦，發生咩事咧？喺山東嘅某條小村咧，就條僆仔行過嘅時候咧，就俾隻狗咬喎，咬親喎。咁好啦，咁啊俾人咬嗰家人咧，就打死咗佢隻狗，打死咗佢隻狗。咁啊當晚咧，傍晚時分咧，嗰隻狗嘅狗主，即係嗰家人嘅爸爸啦，就帶住八個嚇，即係 total 前後9條大漢。揸住乜嘢呢？鋤頭、鐵通同埋磚頭，冇利器啊，冇利器。咁啊上門，包括打爆晒人哋嘅玻璃啦，剝爛咗村嗰啲咧，咪有個橫恤嘅，有個門嗰啲唔知乜鬼嘅機關啦，即係嗰個門嗰個木恤咧，你一打爛咧，一整開條橫恤就入咗人哋屋企。佢就打爛咗人哋嗰個門恤，攞嗰啲鋤頭啊、鐵棍啊咁打爛咗，剝爛晒佢嗰啲玻璃，一腳伸爆道門咁啊入咗去啦。人哋屋企咧得3條友嘅啫，爸爸媽媽我諗都係50-60歲嗰啲啦，同埋個女係20零歲啦咁。咁呢件事發生嘅時候咧，個女咧報咗4次警，個阿媽咧報咗1次警。佢哋咧一入到去咧，係打，bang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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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ang， 然後9個人一齊圍過去嘅時候，個女跌倒，拖埋個阿媽跌，然後冚家3條友冧咗落地。喺呢個時候咧，話明村啊嘛，村會有乜嘢啊？村咧就好中意咧擺嗰啲刀啊，鋸草啊，定唔知鋸乜鬼嗰啲刀咧，就放喺嗰個院嘅籬笆，係咪籬笆？即係個窗台嗰度。咁好啦，個老豆咧，喂大佬。我三仔爺嗱咁樣俾你攻擊法，9條友你圍我喎，一立起嗰個，然後咁樣，佢已經仆咗喺地下噶啦，趴咗喺地下，然後咁樣揈，咁其中咧就有2刀咧就揈中咗，帶頭入去鬧事。喂，佢氣勢強啊嘛，係嘛？咁啊佢氣勢咁強，梗係行第一啦，行最前啦，就揈到佢嗰個大髀嘅大動脈。最後咧喺個白車度咧就已經冇晒生命體徵㗎啦。哇！抵死喎呢啲。咁然後呢單嘢咧係年頭發生嘅，新年嗰日發生嘅。當時咧俾人打死狗嗰個講咩？佢話新年流流頂你個嘟嘟嘟係嘛？你整死我啲狗，你打狗一睇主人啦。好明顯就係村中惡霸㗎啦。咁仲有佢而家已經係上庭啦、初審啦呢幾日。個妹講咩咧？佢話。我9個人，我又冇帶利器去你屋企，我又冇諗住對你有啲咩傷害，只不過係打爆咗1-2塊玻璃啫嘛，估唔到你哋咁兇狠係嘛？攞我全家嘅屋嗰個主，即係點講啊？佢好搞笑，佢話參天大樹，我阿哥猶如我哋屋企嘅參天大樹係嘛？你而家係取佢首級，取佢性命，罪不至死啊！仲有係你有問題先喎，你打死我屋企隻狗喎。咁然後咧，佢話仲要你哋呢一家人咧，好識操縱輿論啊、輿情啊，去攻擊網上咁多留言，去攻擊我哋呢一個弱小嘅家庭，俾你攞咗一條命啊！你哋而家係點賠點死都賠翻個阿哥俾我。黐孖筋啊！呢啲咧，豬仔我見到呢啲咩下場，真係拍晒手笑啊，抵死啊！喂，講真啦，如果你喺美國啊，你係人哋私人地方，人哋開槍打你啊，你仲要賠錢啊？喂，我覺得成件事冇問題喎。如果你係狗有攻擊性，人哋咁樣去保護自己人，冇拖繩。係啊，你又冇拖繩，我點知係咪野狗啊？咪你咬我梗係嚼你啦！我保護自己，之後你又帶9個人嚟屋企，打爛晒屋企啲嘢，我唔同你死過。
即係有時咧，你唔好話嗰啲咩政府咧做唔到嘢，就好似東張西望琴日嗰單，嗰條友堆佢自己屋企咧，全部都係雜物，個阿伯咧就喺街瞓啦咁啊東張西望兩次，第一次上去同阿伯傾下，第二次拉個隱青阿伯出嚟做義工，咁啊搞掂啦。有啲人話喂唔係啊，可能幾個月之後咧故態復萌，話知佢啦，幾個月後先啦咁啊。與此同時咧喺元朗啊、屯門啊，都時有見到噶啦。嗰啲人真係唔落狗繩嘅喎，突然間衝隻狗出嚟咬傷人幾次啦。東張西望都有啲咁嘅 case 啦。咬傷人之後，我好明白點解會有啲人將啲老鼠藥周圍審，因為政府做唔到嘢啊嘛。你咬傷我幾次，然後你又話根據呢一個香港法例咧，佢又冇唔知點啊，我哋做唔到嘢嘅喎。有乜理由唔會心生怨恨呢？咁我咪又咪上網買呢一個老鼠藥咯，咪買下嗰啲咩農藥咯，咁咪冤冤相報咯。其實咧，真係好多人啊，養狗而係即係養寵物啦，唔好話養狗，養寵物係冇足夠嘅知識，即係你唔識得教狗，有啲人咧就會好覺得自豪咁嘅，就係我啲寵物我係唔使落繩嘅，好似人一樣識跟住我嘅，又識過馬路咧，又識成嗰單啊，似馬背嘅。你琴日定前日係啦，咁佢又拖嗰隻拉布拉多，我又拖住隻邊牧喺度行緊。行到去差唔多翻到嚟樓下咧，又見到嗰隻萬年喺樓下坐唔拖繩嗰隻貴婦。一開頭大家正常交友，互相聞下，我都覺得好 make sense 嘅。但聞咗一聞，聞咗兩聞，咁我見到嗰隻貴婦咧都好似有少少唔友善，咁我拉走嗰隻狗啦。一拉走差唔多1米嘅距離拉翻開，嗰隻狗就開始吠啦，吠我隻狗啦。我咪即刻叫阿朱隊友話：阿朱隊友唔知喺度搞緊啲乜鬼嘢，係啦，佢又走去嘟字馬碌喺度報警啦。我話喂，冇報警啊！報咩警？你報嗰架車停黃線阻住人哋行，差啲撞親阿仔嗰單啊！哦，係啊，有架車停喺雙黃線，行人過路處，有司機冇攬安全帶，停喺雙黃線上邊。我過嘅時候咧，有老人家啦，有特肚婆啦，都要避開佢而行出馬路，去越過佢。喂，成件事好過分啦！咁豬隊友咪報警，咪影下相，擺123上去過去圍拍咯，係嘛？好危險啊！成件事。咁我咪叫佢話，不如你報埋嗰隻狗啊！嗰隻狗係長期都喺度喎。佢冇辦法㗎啦，呢啲。喂，貴婦柴犬。一個阿叉又冇嘢做，養個隻貴婦長期唔落繩，由佢喺馬路邊緣跑來跑去，嗰個路口位啲車又急嘅。咁其實睇下邊一日出意外嘅啫。咁豬隊友成日行開都見到咧，我都唔會俾我隻狗過去。如果佢有咩舉動咧，我會即刻教隻狗即時坐低，呢個係我嘅責任。因為我就係大狗，我必須要任何時候都可以控制佢，或者要佢習慣聽我指令。所以有咩時候佢一興奮啊，或者外間需要佢，我要佢坐低先。佢係俾我教咗咁耐咧，佢係即刻坐低嘅。我好想咧送我隻狗咧去嗰個咩里海訓練狗學校啊，即係你都可以去埋啦嚇，訓埋你啦，幾型啊！狼狗、杜賓、馬犬，50米助跑，attack！佢當然講國語啦，人哋佢即刻衝過去飛起咬嗰個 target。哦，咁呢啲喺國內就得，香港唔得㗎啦。香港咩50米啊，條路都冇2米啊，條行人路1.5米嘅。即係你話我狹隘又好啦，陰暗都好啦。你話如果嗰隻狗係咬到我個仔，仲要大狗啦，即係好似之前嗰個咩拉布拉多啊，哇咬嗰個2歲靚妹係揈頭喺度似。你話我會唔會想懟冧隻狗？梗係想啦。咁好多時候都要保護自己嘅家人或者自己嘅寵物。豬隊友都話曾經有一次帶隻拉布拉多，我隻拉布拉多係偏巨大化嘅，因為佢隻腳板咧有個手板咁大嘅。咁好啦，咁有陣時同佢行放狗啦，轉角位嘅時候，曾經試過有啲柴犬啊，佢個女主人咧半放繩地，佢係撲過嚟嘅，係一轉彎，佢柴犬就飛過嚟啊！之後豬隊友即刻嗌我嘅拉布拉多褪後坐低，之後我又同佢女主人講：如果再撲過嚟，我一腳踢過去㗎啦！即係你要控制你嘅狗啊，唔係話哎呀 BB 唔好咁啊，唔好咁咬到隻狗咁問邊個賠啊？同埋你咬到隻狗嘅時候，如果我嘅狗反擊咧，就係我錯啊！我隻狗咁大隻，
即係呢個時候，大家都要有個公民意識，有個公民責任啊，而唔係話佢唔會㗎，佢好乖㗎，佢唔會咬人㗎，佢會跟住我行嘅。你嚟撲我啊嘛，係凌空飛過嚟，如果唔係有狗繩，嚼都係狗㗎啦。咁如果係狗自衛反擊，自然反應咧，咁你又話我啲外狗大隻啊嘛，即係呢啲我覺得就道理都唔知擺喺邊嘅。咁你冇得要求人㗎啦，呢個時候唯有你做狗主嘅硬淨啲咯。即係好似我之前我嘅狗仔喺成長期 BB 開始變成犬嘅時候，有一個時間點佢係會爆衝啦，佢係好多精力啦，佢係控制唔到自己，我就會用一啲速清啦。咁有陣時我哋去到一啲狗多嘅地方，可能多細狗嘅公園，咁我一定唔會放繩啊，因為咧驚佢撞到人哋啲狗仔啊，因為始終佢好大隻，佢唔知自己大隻喎，佢又精力多喎嘅時候，會有啲狗主行埋嚟，哎呀好慘喎，點解嚟到狗公園你唔放佢啊？我話你全場細狗我一放咧，我驚你哋嗌咋？喂，佢一跑過去，我未必控制到佢嘅，突然之間撞到啲狗咁點算啊？你啲狗芝娃娃嗰啲隻腳得一兩隻手指都冇咁粗，我嗰隻拉布拉多好似我仆低咁大隻，撞到你單斷骨單成，你唔好嗌喎，之後佢行開咯。即係好多人咧就會將自己一啲無知啊，就具體化去套落人哋度。你養隻狗咁細隻，我養隻狗好似豬豆瞓低咁大隻，喂咁點啊？出咗事咪係我錯咯？即係呢個時候咧，大家要有自己嘅認知啊，要喺自己控制範圍之內。想狗係生活喺人類嘅社會、人類嘅都市，你唔去控制好佢咧，佢犯咗錯，佢係留唔低㗎，佢係會死㗎。梗啦，隻狗我㗎嘛，唔係你㗎嘛，你梗係冇責任啦，成日硬放，冇細狗我咪放咯，有細狗我點會放啫？除非佢變咗老犬啦，老犬好穩定啊，坐得我喐㗎，咁我知道佢嘅精力個情況，我梗係會控制佢啦。好啦，之前咧咪講過咧，地盤工啊識咗個女拳手，就帶翻屋企咧，唔知摸貓啊定睇貓啦，呢啲咁嘅騙徒手法都係層出不窮噶啦。哦，原來都係有呢一個背後嘅美好嘅童話故事嘅。因為咧，阿地盤工咧，佢話喂，我摸佢，佢冇反應噶喎，開頭係嘛，未來又眼去咁樣，即係你啊嚟摸貓啫，咁我啊梗係摸你噶啦。點不知咧，就發現咧個事主咧就姨媽有嚟，佢都諗住，唉，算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可能仲諗住買六合彩啊，賭下馬，唔想諸事不順啊。咁好啦，點不知嗰個所謂嘅拳手咧，佢話你係唔係性交，你都要俾錢。話喂，我嚟都嚟咗啦，你帶個擔擔就係啦，蒙頭入閘啦。咁點不知被告咧就大肚之下咧，同佢發生咗性行為之後咧，我覺得你值500，但係你呢條磨碌咧就話：哎呀，我要2000蚊啊！咁所以就報警話佢強姦啦。仲要同意幾日後籌款俾佢喎，籌期喎，大佬兩叉嘢，幾廿歲人。咁我覺得人即係，我覺得條仔無辜，條女應該出樣。問題就係佢到嗰刻，個男性又覺得自己魅力沒法擋，但係原來都係一場買賣。咁個女仔喂，大開宗明哥，義俾你講，係咪都要俾兩叉嘢㗎啦？咁你嚟唔嚟啊？雖然我姨媽坐咗喺隔離，你都選擇嚟完之後，咁你仲想講價就有啲唔係幾好喎。咁即係不嬲都係咁噶啦。你就唔好掂，完全唔好掂，嗌佢走。咁佢點樣可以搞到你啫？因為你真係冇做過啊嘛，上嚟坐下就俾錢啦。咁呢樣嘢又入唔到啊！但係最後你真係有性交到嘅話，你就已經係默許默認同埋有個共識㗎嘛喺呢方面。咁我覺得個女仔如果喺搞之前同你講清楚明買明賣咧，咁個女仔係冇乜問題喎，係個男人有問題喎。咁男人你唔鹹濕，你唔蒙頭入閘嘅，點會最後落鑊啊？係嘛？咁啊，睇下你事前定事後咯。講嗰筆錢就咁，就算係2000嘅都唔貴啊。喂，咁仲要啦，呢條友啦，即係有啲乜嘢位可以納慶人咧？佢送一隻錶俾條女，就話咧值8萬嘅5支火柴。咁點不知咧，原來係假嘢。咁所以咧，咁啊當然啦，條女覺得我冇贈腎，即係就算姨媽到都好啦。咁我點解要去你屋企摸貓？都係想賺錢啫，
咁如果你俾埋餘下嗰1500俾我，咁我咪叫做delete 晒啲證據咯，唔告你咯，就係咁啦。仲要呢條地盤工個被告係有女朋友噶噃。哎呦！冇所謂啊，有女朋友啫，又唔係老婆。喂，咁其實俾隻假撈你，假撈都貴嘅喎。如果你淨係索價2000蚊，有陣時假撈都要幾千蚊嘅。咁睇下佢係假到有幾真啦。咁如果你係高仿嘅，有啲都5、6千蚊隻㗎。咁平平地都要1000-2000蚊人仔啦。咁我覺得又 OK 嘅。喂，點樣都係嗰句啦。點解你會覺得咧自己有呢個魅力咧？喺酒吧識咗個拳手，會可以免費俾你診咧？佢冇乜可能啦，其實大家都係出嚟撈嘢嘅，同埋講真啦。唔係撈唔撈嘢，我有個 friend，佢專識咧去酒吧，佢嗰啲咩差佬 friend 介紹啲咩女俾佢咧 ？sales 美容，我咪一句，當然佢係揾我哭訴，我先會鬧醒佢啦。我話喂，你啲 friend 都明診你㗎啦，明益你㗎啦，點解啲女佢唔食啊？有好嘢，你覺得阿豬隊友會唔會自己食啊？介紹俾啲 friend？唔係喎，呢個其一，第二。喂，你識親都係嗰啲咩美容妹啊、sales 妹啊，嗱唔係職業歧視啊，你喺嗰度揾嗰啲人就係勢利、物質，出去中意玩，你喺邊度識佢㗎？酒吧啊嘛。咁你點解佢生完之後，哇！真係我嗰次咧都真係忍唔住流咗幾滴眼淚。佢係講咩咧？佢話佢個仔細我仔1年，佢話從來都冇試過咧，一家3口去公園玩。永遠都係姐姐同佢，即係個爸爸啦，帶個小朋友，又或者老人家帶小朋友，永遠都係冇佢阿媽出現嘅。哇！我覺得好慘，我咪覺得你抵都死咯！你揾個咁樣嘅女人翻嚟生小朋友，你害咗你個仔一世啊！同埋講真啦，我覺得即係冇話咩地方嘅人咧就一定係差嘅，只不過係在乎你自己嘅質素高唔高。喂，嗰啲咩女拳手，你唔好睇咁多。之前有個咩，有條女。嗰條女我唔知叫咩名啦，有一套港產片好似係有關楚耀粉啊，又喺度話哇嗰個女拳手好正啊，咩溝咗佢啊，當然係好靚啊，好索啊，好淫賤啦，成套戲。但係你唔好覺得自己係男主角先得㗎。咁主要就係覺得啦，如果本身你自己個人質素高嘅話咧，即係你遇到唔同嘅人，如果你係真係中咗佢嗰個中意嗰個點咧，佢都會為你去定下來。問題就唔好過分放大自己，同埋你都幾廿歲人啦，即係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同埋碰撞，你應該係知道嗰個人大致上係正唔正路啊，正唔正常啊，佢背景你滿唔滿意，而唔係蒙頭入閘，哇死去到尾，喂買大細咩賭博啊，啲人都要做筆記啦，更何況你一段感情，仲要你係談婚論嫁，係咪先？所以呢一樣嘢就要自己去足夠嘅經驗去處理咯。咁你話好似落去監巡拳手嘅，喂，你怎兩次走嘅人哋跟你翻屋企，自己照下塊鏡先啦。你以為你啲感情冇咩？人哋埋嚟，你都問清楚先啦。仲要你只有女朋友，喂，唔好俾我咁幻想自己咧幾廿歲啊！我就咁睇嗰張相啊，你揞住個嘴嗰張相啊，都知道你不修邊幅啦，對盤佬，邊有咁多女埋身啊？正常啦。拳手邊值2000啊？咁啊睇下啦，每個人心目中都有個價，係咪先？喂，你唔係1:1撳鐘喎，依家係同你玩叉鏈嘅感覺喎，你係變咗你係溝翻嚟嗰個客溝翻嚟又唔使錢㗎，感覺，但係都要收費㗎嘛。呢個只不過係溝係我本人有魅力啊 ，OK。同埋講真啦，人哋可能都講到明㗎啦，應該講到明㗎啦，點會？喂嗱，屈揼砌咩？見到呢單新聞咧，58歲啊，周慧敏啊，凍齡玉女啊，即係琴日啱啱提佢咁啊，今日又見到佢新聞啦，又出嚟開演唱會喎。當然啦，啲網友就話：哇，冇搞錯啊！點解你嗰個狀態可以老到咁樣㗎？喂，幾廿歲人，眼皮耷、眼無神、皮膚鬆弛、骨肉分離，好正常啫。應該都60歲都有啦。喂，我90幾年。已經買緊佢cassette帶㗎咯喎，紅葉落索的時候喎，大家記唔記得呢首歌啊？當年係勁嘅，佢嗰啲氛圍係好勁。我小學雞已經買緊佢cassette帶，咁我而家人到中年咧就嚟收經啦，咁佢變阿婆好正常啦，係嘛？點解無啦啦講佢咧？有啲人話喂，點解嗰個人無德無藝都可以紅咁多年？
個個喺度鬧姜濤，咁我琴日就睇咗阿姜濤艾力嗰條片啦，因為佢嚟緊咧開演唱會，所以咧就有咁多宣傳。咁與此同時咧，我見到樓下啲 comment 鬧佢話：喂，唱又唔唱得，跳又唔跳得，肥腫難分。點解咁多人中意佢？大家 pan 遠少少嘅鏡頭望一望阿周國峰採訪阿 Manny。佢啦，望我添啊！阿 Manny 講咩咧？佢話吓，我哋都唔知嘅喎，Twins 點解咁紅㗎？打側手翻個個都話佢馬騮戲啊、成啊咁。大家回想起20年前，Twins 都係咁嘅喎，無啦啦點解會紅到咁嘅？誒無緣無故㗎，娛樂圈就係咁樣㗎啦。佢唱歌好叻咩？其實好多時候佢跳舞好叻咩？個形象管理，佢做戲好叻咩？講嘢都唔得啦，痴痴呆呆扮晒乜嘢咁樣。喂，嗰陣時係講緊氛圍。喂，當年啊，周慧敏咁點解 Mirror 唔可以紅咧？嗰年周慧敏嗰個氛圍啊，真係淨係個感覺啊，已經還數㗎啦。即係你突然間講起紅葉落鎖的時候，朱導已經諗翻起哇嗰個清純嘅感覺，但係並不是代表周慧敏有幾靚啊，而係個感覺啊。喂，就係陳慧琳嗰條腿嗰個電單車仔廣告，同埋梁詠琪短頭髮一靚招。無眼 touch。喂，冇錯啊！佢依兩個好唱得好好咩？唔係啫。朱導一直都覺得梁詠琪係絕對高翻過陳慧琳，但係唔知乜陳慧琳就可以咁紅咯。陳慧琳係啊喺嗰啲台灣歌唱節目俾嗰個光頭監製，當時佢係有監製過啊陳慧琳去台灣發展佢嘅歌嘅。佢話陳慧琳係冇歌藝㗎。係啊，就係嗌嘅咋啲歌。佢唔係嗌啊，讀啊，數白欖咁咯，齋講我齋唱。覺得都好聽㗎，係唔知點解會紅咯。靚我又覺得係高咯。我唔覺得佢靚，我唔覺得佢靚啊。喂，梁詠琪啊，高班佢即係高質過佢幾班啊，無論唱歌啦、形象啦、樣貌啦，都絕對係碾壓佢。但係點解到最後係調翻轉咧？嗱，陳慧琳的而且確真係紅過梁詠琪嘅，喺香港嚟講啊。即係所以咧，嗱，你話笑 Anson Lo 人妖啊、化妝口啊，我覺得 make sense 嘅。你話姜濤會肥啊、核突啊、肉酸啊、成日負面啊、成日諗嘢啊，咁我都明白嘅。但係你話如果 Mirror 呢對嘢又唔唱得又唔跳得，點解紅得咁耐？可唔可以繼續紅落去？係可以嘅。大家望一望 Twins 就係啦。同埋咧，依家好多人都講緊姜濤笑佢肥啦，笑佢啲動作不靈活啦、不靈光啦。但係有陣時你會睇翻佢啱啱出嚟嗰陣時，當打嘅姜濤，佢真係我覺得個氛圍同埋佢嗰個顏值喺當時嚟講，就算依家望翻都係 good 嘅，都係好嘅。問題就係，只不過佢嗰個狀態係保持唔到耐。點解我中意佢咧？即係睇完艾力嗰條片又有少少回春翻咧。我哋中意嘅係佢好 pure、好 truth、好無瑕嗰個感覺啊！即係初戀無限 touch 嘅 feel 咯。而唔係哇！你嗰啲嚇，即係阿隊長啊、Lockman 啊、Anson Kong 啊嗰啲，又單單打打啊，又喺度即係作為隊長咩都係佢答啦咁。或者 Anson Lo 講嘢好行啊，究竟訪問嗰陣係咪遊緊雲啊咁？阿姜濤係唔同啲噶，但係當然肥係香港嘅一個原罪啦。佢高光嘅時間點比較短，而家都高嘅。即係好似大家即係我知道有咁啦。即係你講起周慧敏，佢我不嬲都唔覺得係靚噶，但係你講起周慧敏，我永遠就會記住佢當年紅葉落鎖的時候嗰個氛圍，咁就還數㗎啦。還數㗎啦，即係好似你啱講起姜濤，我都諗係啱啱出嚟嘅時候，哇！嗰個齊陰劉海，嗰個V 面，嗰個側面，依家我都係諗起嗰個樣嘅啫。就算依家佢肥到好似瘦身男女嘅劉德華都好，我都係記得佢嗰陣時高光嘅佢，有陣時就夠㗎啦。Twins 點解還數咁耐？就係大家都係記住佢明我暗戀補習社當風箏遇上風嘅佢啫嘛，唔會有人掛住依家嘅佢啊！依家嘅佢好似阿嬌咁，之前肥到肥中難分上嚟，着住啲 lace 坐喺張凳度跳來跳去咁，鯨魚上水，一個小妹香鯨擱淺在沙灘上咁。
但係大家都唔淨係會笑佢依家，但係一講緊佢就諗起當年嘅佢，就會拉咗條線去嗰度㗎啦。人嘅記憶點就係咁樣㗎啦，所以冇錯啊！即係所以點解話周慧敏嗰啲 concert 有人買飛？因為我哋係聽嗰啲歌嘅時候，諗翻起我哋當年嗰個自己嘅狀態，而唔係睇阿楊千嬅啊、周慧敏啊隻手有幾粒皮啊、巢皮啊、乾掹掹啊，唔係睇嗰樣嘢。冇錯啦，好似我依家聽起阿楊千嬅抬起我低過的頭嚟嘅時候，就諗翻起，曾經我頭都係抬起到12點嘅，好啊，就唔係下下都7點嘅。係咁啊，翻工啊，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